估唔到遲來先上岸。呢棵呢就係呢個係另一個菜床蘆筍床側邊嗱，蘆筍床側邊野生出嚟嘅，你見唔見啊？嗱，野生出嚟個根個幾粗，係啦，你好似支竹咁野生出嚟嘅嗱，幾粗啊！遲來先上岸，咁咧佢而家咧就越長越大，你睇下長到，哇！仲有好多瓜 BB 啊嗱，呢啲就係瓜 BB 啦，嗱係咪啊？瓜 BB 啦，好似長得幾靚喎，嗱呢度又有個瓜 BB 啦，揾下先嚇，哇！好誇張啊！呢勤勞的小蜜蜂。係咪啊？勤勞的小蜜蜂，所以呢個咧呢度啊，我唔係好理佢，因為起初都睇唔起。咁啊，點解會野生出兩棵咁嘅咧？咁啊，幾靚啊！有幾個瓜咁多，整到你睇我就嚟連路都冇得行啦！你成埲牆咁啦嗱，前日授粉嘅呢個係咪啊？哇！估唔到遲來先上岸。前日有兩個授粉嘅，一個唔知去咗邊。哇！好壯觀啊！所以忍唔住又影一影佢。係咯，一個好似地下仲有啊！我要裝下先。係咯。哇！啲蜜蜂，就移側佢，咪行都冇得行噶啦，淋唔到水噶啦。呢度又有一個啦，嗱，呢個好似琴日授咗粉，尋日授粉嘅呢個，哇，大得好快啊！尋日授粉嘅，你睇下幾多勤勞小蜜蜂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呢度呢棵咧就係呢度長出嚟嘅喎，嗱，係咪喺呢個微型菜床長出嚟嘅喎？呢兩棵都喺個微型菜床嗱，咁細細個微型菜床長出嚟嘅喎，呢兩棵都係，但係好誇張咯，咧，好誇張咯，咧，好似一埲牆咁。又講翻呢棵啦，呢棵就係原先我第一時間拍片嘅。咁個瓜咧而家就入咗袋啦，已經有咁大個咯喎，個瓜睇先嗱，咁大個啦，咁大個啊，咁大個係入咗袋啦，有一籃。呢個瓜就已經因為好矜貴，驚俾佢食咗啊！呢個咧就喺蘆筍床入邊長出嚟嘅兩棵嚇，喺蘆筍床長出嚟嘅，但係佢得一個，都有兩三個嘅，係咯，又係好似個埲牆咁。不過咧，可能咧俾我剪咗葉太多啊，你一剪到光脫脫，變咗佢唔識長瓜。隔離嗰棵你睇下，我就冇理佢。佢反而鬼鬼祟祟長咗好多，係咯，反而鬼鬼祟祟長咗好幾個瓜。呢度啦，睇睇先，我而家揾下，佢唔知點解個頭咧會壞啊，會黑色，應該呢啲要剪咗佢。我而家佢啲頭一壞咗，我就剪咗佢。費事浪費營養。哎呀，有啲害蟲啊！嗱，見唔見啊？害蟲啊！哎呀，飛走咗！哎呀，咁都俾你走咗？呢啲就係個害蟲啦。係咯。
呢度嗱，佢呢度啲瓜咧，呢個瓜可能唔得噶啦，嗱黃啊，呢度長啲瓜咧係咁咯，長到呢個可能唔得噶啦，呢個有 BB， 嗱呢度係咯，黃咧佢就係唔得噶啦，唔知點解咯。嗱呢度有個 BB 啦，呢個 BB 應該得，呢個 BB 應該得，一黃就唔得噶啦。嗱呢度長咗好多，我就唔摘佢啦，唔理佢啦，係啦，由得佢自己生長啦，自然繁殖啦。可能我頂頂俾我剪咗太多啊，邊度呢一棵反而變成咁個樣？唉，一開始覺得好奇怪，好矜貴，點知就而家就變咗係咯，咁少瓜。反而隔離嗰棵就哇好誇張佢，不過呢個有個好大個瓜啦已經，係咯，因為長得起碼嗱呢度有一個瓜，呢個應該如果授粉成功係 OK 嘅，係咯，嗱呢個蜜蜂係嘛，呢勤勞小蜜蜂。